朋友，阿老闆，嗱，我哋咧今日咧，嗱，首先講到明咧，你唔會聽到老婆，我哋今日去邊啊？你唔會聽到呢把聲㗎。老婆今日咧帶老 Best 咧就嚟行香港旅遊線。阿老 Best，喂，咁我哋開始行啊，好唔好啊？好榮幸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行翻入去先，行入嚟。點解今日冇我哋上次星期六日嗰次咁多人？嗱，因為依家咧就係專業日啦。OK。咁其實因為咧，老婆我咧係做專業人士啊嘛，係做旅遊界專業人士啦。咁所以咧就可以喺專業日咧，你啊，唔係老婆。係啦，阿老 Ben，嗱我哋就可以喺呢啲時間咧就比較寬敞啲嘅時間嚟啦。因為其實都講下啦，咁因為今日12同埋13號嘅朝頭早時間到2點咧，其實就係專業日嚟嘅，就只有專業人士先入啦。咁而聽日即係13號嘅2點後咧，就會係公眾日啦。咁公眾就可以入嚟啦。咁買張飛就25蚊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嗱，大家覺得嗰25蚊值唔值入嚟睇咧？嗱，呢個你可以睇咗先嘅。阿老 Ben 啊，你想睇啲乜嘢咧？我唔知，我覺得其他地方嗰啲 booth 咧好有特色。例如呢個嗱，尼泊爾啊，蝦姐姐對晒我哋笑啊，係。Hello。嗱，佢真係呢條問題好有趣啊！佢話幾時先你 sure 咧？係啊，呢個有趣。哦，we think about it, come back later. Thank bye. 嗱，佢係好有趣啊！對答啊！嗱，佢真係好搞笑啊！佢真係。即係想嚟吸引我哋去嘅地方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你有冇行個圈會諗到答案咧？阿老闆。其實我見到佢啲衫，因為我外貌協進會會長，見到佢啲衫好吸睛。咁所以你就覺得其實有時搞呢啲展覽咧，都要好花心思咯，即係點樣引導啲客人。嗱，我哋咧依家不知不覺咧就行咗嚟日本啦。係啊，間嗰種。係啦，叫做神戶係啦。咁其實日本區咧嗱，咁由呢度啦，兵庫縣啦、姬路啦呢扎啦，全部都係日本嘅。嗱，係啦。機師咁樣。係啦。哦，因為佢係車長明，你發夢都掛住機師。佢係車長 ，OK。係啦，嗱，你要拎個電話出嚟掃一掃曲咧，就會有禮物㗎。個禮物啊，係咪啊？入場費都好抵喎。Thank you。嗱，25蚊入場費啊！我想問下嗰啲銀髮族今次有冇優惠？好似冇優惠嘅。今次冇優惠。係啦。咁咪睇下，喂，呢個都得意喎。券。係啦。有。你想要乜嘢啊？羊啊，唔該。有趣。嗱，開嚟睇下。我拎啲嘢翻屋企啊。係。嗱，咁因為有一啲公司咧，其實佢真係咧係嚟洽商業務㗎。咁所以咧好多時你見啦，真係介紹緊一啲business 係啦，專業地介紹啊，係啊。因為今日嚟都見到好多真係着西裝，同埋今日頭先見到局長添喎。哦，局長完咗㗎啦，走咗㗎啦，係啊。即係佢好重視呢一個嘅。因為呢個今年嘅旅遊展係入咗 Mega Event， 即係香港盛事嘅，係啦。咁啊呢扎咧都係洽談業務咯。仲係日本館嘅地方。係啦。好大喎，日本館成行。嗱，真心想講咧，其實日本館細咗㗎啦。OK。因為往年日本館咧再大啲嘅，咁點解會少咗？因為佢近即係10幾年咧，冇10年啦，我諗都有10年啦，冇10年8載啦。佢哋係移咗民咧，去咗書展㗎。如果你大家再想攞啲日本嘅資料咧，日本係可以去書展嗰度再攞資料。嗱，呢個係乜嘢咧？就係日本館嗰個路口咧，佢會擺棵櫻花樹同個鳥居啊。咁如果係啦，打卡你買按摩椅啦，真係旅遊展買按摩係啦。嗱，我首先要澄清佢，it's not a猩猩嚟㗎，佢係叫做紅毛猩猩。咁咪即係猩猩？No， 佢係紅毛啊，猩猩再大隻啲，係啦。
咁啊，嗰個叫長鼻猴啦，即係要搞清楚啊！佢哋嗱呢度咧係沙巴，咁你知唔知沙巴喺邊啊？喂，有沙巴嘅地圖係啦，哇，非常之好嗱！我哋介紹俾人知啊，有啲人真係可能唔知沙巴喺邊嘅。當然都係沙巴地圖。係啦，咁沙巴其實咁咧，而家阿航有個 promotion 咧，即係你香港飛俾200蚊起啫，港紙。係。好，一人拎一份咧。喂，好啊，嗱，香港唔係呢個係亞洲航空 AA 場嘅。係啊 ，AA 場飛沙巴。係啦，200蚊一程嘅。係啦。其實我好耐冇去沙巴，我印象入邊沙巴好多嘢食。大啲。Yes， 係啦。沙巴好啊！係啊，嗱，沙巴好係咪？嗱，沙巴好係咪？好。沙巴嘅。好。有冇去過啊？有，我有去過。去游水啊？唔係，都係去食嘢。食嘢。係啊，食嘢好多嘢食。係啊，我哋好多海鮮啊。好多海鮮。係。領證啊！係。嗱，所以要去沙巴首先食海鮮。佢嘅口音係真係。沙巴口音。沙巴口音。有沙巴。唔係本地人。係啦，嗱，即係本地人推介。哦，嗱，呢度就嗱，考慮下呢個展度。唔係時差，係 Czech Republic， 係 Czech。係啊，你差唔多，咁少話差唔多。好啦，嗱咁咧，咦，佢搞緊咩咧？嗱，咦，佢 3D 喎，係啊 ，3D 打印緊啲嘢喎，好似個 model。係啦，呢個咩嚟嘅？係啊，真係唔知咩嚟嘅。Excuse me, what is it? What is it? This is the Westminster Venus. It's a small statue made of like there's the interaction. 好啦，跟住呢啲啊，波蘭仲未有人喺度，得意。係咯。好，嗱，我哋又行下呢啲睇先。呢個有趣啊！呢個咧係跳Flamenco 呀。其實咧呢間咬住係啦，咬住棵花係啊跳舞。其實呢間嘢咧，我喺Madrid 嘅時候我係有去過。係啊，呢間餐廳係有去過，因為我喺網上面睇翻佢啲相咧，我就話咦點解咁熟口面嘅咧？啊係啊，但係佢其實話咧，其實要跳呢啲舞咧，個人要有少少肉地先好睇，即係唔好太瘦。佢係講過肚皮舞咁樣咯。係啦。跟住佢話要有個肚腩仔先至靚。係啦，唔可以太瘦咯。佢話係啦。咁啊，要唔要申請信用卡？申請信用卡。有借有還啊！係嗱，呢個咧就係Travel Bug 係一本書嚟㗎。嗱，佢今次應該係搞一個活動啦，就點心車，冇試食 sorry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點心。仲有雞蛋仔模型喎！嗱，呢個有趣喎，我覺得。啊！如果嗰個車真係喐，嗰個車係喐。推車仔。嗰個係啦，呢個有趣，呢個有趣。啊！呢個係一啲中亞細亞國家嚟，嗰啲國家嘅建築咧，其實就好嗰啲叫咩啊？好有啲東歐 feel 嘅，其實係啊。哇！老闆，我哋淨係嚟咁樣行個圈都好似去咗環遊世界咁樣。只係我哋行咗好似一半未有。係咪啊？冇啊。係啦。2行。嗱，咁呢啲就係非洲嘅國家啦。你應該喺我啲相度睇過啦，係咪？諗起嗰啲去嗰啲動物大遷徙啊。坦桑尼亞嗰啲嗱，唔好講坦桑尼亞即係出現，係啦，都係睇動物啦，坦桑尼亞同埋 Kilimanjaro。咁呢邊咧，呢個嗱考你啊，呢個字號點講？伊斯坦堡嗰個 friend。唔係伊斯坦堡，伊斯坦堡喺土耳其。唔知我見到佢以為好鬼死字嗱，我發覺阿老闆就係啲咩地理好差，真係差到喊喎，真係啊！我依家先發現佢咁差，我覺得。我唔係專業啊嘛，我冇理。我係嗰啲哈薩克斯坦嘅，即係哈薩克嚇。
咁所以你睇你睇下嗱，佢哋 even modern 佢都着到好靚，係啊，係啦，係。佢冇短頭髮嘅，即係好似咧去咗唔同，因為佢哋好多都係喺嗰個國家過嚟啦。我知道呢個唔係哈薩克斯坦，我講錯嘢，呢個烏茲別克。Sorry 啊，我唔啱。嗱，睇下啦。呢本我有興趣喎，呢本攞嘢食喎呢個，我有興趣，幫我攞先。呢本係咪啊？係啊。Okay. 但佢真係烏茲別克㗎，我冇講錯嘢，亂噏嚟。好啦，嗱呢個咧就係韓國啦，呢邊就呢個韓國啦。啊，首爾真係好有錢嘅，你睇下佢自己擺個攤。淨係咯，你睇下上面。韓國就自己擺個攤。嗱，我就做嘢 OK 嘅，去韓國。今日幾多？今日12號。抽飛啊！抽飛嗱，佢講咗個重點啦。嗱，有佢重點來。嗱，其實咧又係有禮物啦，係啦，又係送小禮物嘅。你要唔要甜文卷送小禮物？好多嘢。係啊，甜文卷送小禮物啊。咁呢度又係有好多嘢玩㗎。係有影相機啦。你可以嚟攞資料啦，可以嚟玩啦。嗱，仲有啊，嗱，機票有優惠。係啦，機票有優惠。喂，好似好多。優惠碼。嗱，個優惠碼應該得幾日嘅，要買就好嚟啊。係啊。OK，咁。我都打卡或影相。係啊。嗱，開始啲研討會又嚟。咦，嗱，呢個就真係哈薩克啦。唔係前面呢3個，呢度先係哈薩克。OK。因為今日咧好熱，見到呢啲毛毛我都覺得有啲熱。我仲想問你，仲想問你着唔着添？老公喺度就會着嘅，我諗佢。阿老公佢黐線嘅嘛，佢着呢啲嘢。都會㗎係咪啊？喂嗱，咁佢咁邀請我埋去睇下咩嚟嘅先啦。Yeah. Oh, we study in. We study in Hong Kong. 哦。 Study in. 啊。嗱，佢個造型好有趣。咁我哋睇完呢個哈薩克美食之後咧，咁我哋就依家嚟咗台灣。頭先台灣係有人有致歡迎辭，跟住開咗幕啦。咁依家咧佢就嚟睇下佢個 booth 啦。佢個 booth 其實比我以前認識就細咗啲啦，已經。但我覺得好有心思咯，即係佢整咗好多啲。呢個係火車站。打卡位。係啊，火車站啦呢個，係啊。因為佢介紹火車啊呢個，咁所以又有啲火車。頭先聽講佢好似話分開四個唔同嘅展館咁。係啦，咁呢架就呢幾架係最新嘅。哦。係啊，但係啲窗好靚。因為我睇過我朋友拍嘅片咧，其實有啲幾好玩。但係藍皮我係唔會坐咯，夏天，因為好熱㗎。藍皮呢個。係啊，藍皮好熱咯。因為佢冇冷氣。真㗎？佢懷舊火車，佢話好似冇裝冷氣咁。成個造型好似會。我呢個露營。朋友會好中意。咦？你又想爆人啲嘢？嗱，呢個咖啡，我哋影俾嗰個朋友，唔該你。而家影咯。你影俾個朋友啊，佢自己嚟睇片。呢個咧就大門口，其實一入嚟咧係見到呢個。中山江門喎。嗱，呢個係呢邊手啦，好似話呢邊入去幾靚。頭先我見到有人拍嘅。係啊。哇！嗱，我哋去下主家席先。主家席，嗱呢個真係好靚啊！佢真係有。小心樓梯級嚟啦。係啦，嗱，真係冇 P 咗喺度。係啊。但係佢真係整得幾靚。係啊。香港嘅燈光。係啦，霓虹燈光館啦。但係其實佢係冇人介紹。又有幾個姐姐仔。係啦，嗱，其實佢真係冇，但係呢邊係大灣區喎，寫住。係啊，有趣喎。港澳啊嘛。係啊，咁呢邊咧，其實咧佢都係。即係打卡位擺翻啲，幾靚喎！小心啊！好，影相係靚嘅，影出嚟係靚啊！嗱，宣傳香港啫，其實都。但係做點啊？
你有啲意見？冇啲 gadgets 啊，真係冇嘢玩啊，冇啲互動嘅嘢咯。OK，係嘛？嗱，咁呢個係事實嘅，唔係佢諗住你自己企埋去就係互動啊嘛。即係呢樣係打卡嘅。係啦，嗱咁呢邊就澳門啦，澳門。OK，咁我快行啊又。跟住後面呢度咧就係、哇已經進入咗呢個大灣區範圍。廣州。係啦。係喎。係啊。嗱，咁呢啲橫琴嗰啲啊，嗱其實澳門嗰個我覺得靚嘅。係啊。有葡撻啊，老闆，你肚唔肚餓啊？我想食嘢。有大熊貓，冇熊貓仔。係啊。新疆。嗱，其實咧，佢哋嗱啲 booth 咧，真係中國區呢邊啲 booth 咧，其實就真係好老實係靚嘅。同埋個感覺咧係冇以前咁亮。琴日咧，我嚟 set 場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唔係咁多嘢睇嘅。嗱，依家咧就真係咧，即係齊晒啲嘢齊晒位咧，即係個感覺。佢哋嗰啲苗族嗰啲衫啊，係啊。嗱嗰邊咧好似有市集喎，其實呢度啲嘢係咪可以賣嘢？好多嘢賣咁喎呢度，係啦，嗱呢度佢有啲文創產品啊可以買，呢啲係真係賣嘅。嗱咁佢哋自己有一個叫義遊市集啦咁樣，咁所以就如果大家自己有興趣想買嘢咧，都可以行呢度買嘢噶。阿老闆，你買嘢啊？冇未有，頭先本來想睇嗰間嘅，不過就俾佢彈咗。咁冇咯，係咁我冇緣分。冇緣分，而家嘢講緣分嘅都係啦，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要翻屋企咯，我哋要翻去我哋自己個 booth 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依家翻屋企啊。咁啊，去笠嗰個豬豬啊？邊個笠豬豬？哦，嗰個一陣先啦，係啊，我要翻去拯救下我啲兄弟嘅，係啊，拯救兄弟，係啊。咁嗱呢度啦，嗱泰國旅遊局啦，啊係啊係啊，朋友仔啊呢個泰國旅遊局啦嗱，啊嗱 Roger 喺度啦，一陣先再過嚟。喂，我聞説咧呢度有機票優惠，呢個檔攤嗱記住，嗱呢個 VJet 呢個檔攤咧係有班女跳舞，依家啲女好明顯去咗食飯，係啦，女團哦女團都 OK，女團 OK，得意嘅嗰個打卡都，哦入境處168喎，呢度啊呢個都靚嘅，其實我覺得。係啊，我覺得通街都係 friend 嚟嘅。好啦，翻嚟我屋企啦。嗱，聽到嗌我靚女 ，OK。嗱，咁我梗係要介紹我自己 booth 啦。我 booth 嗱就係野街同正路啦。喂，咁啱啊 ，Vanessa，你好啊。嗱，睇下響朵啦已經，係啊。咩響朵啦 ，Vanessa，咩唔識啊？正路啊嘛，知道啦，OK 啊。OK 夠啦。